95。繼續接聽聽眾嘅電話，有港生。早晨，早晨，咁多位身體健康啊，全世界嘅人先。OK， 希望呢個政制性順利利啦。咁啊，啱先呢位先生係啊，呢位先生講2支3支咧。首先我都想搭一搭句嘴落去啦，麻魚佬咁啦。呢個2支3支點解嗰個 CTM 臨近轉約嘅時候咧，就嚟搞呢啲咁嘅嘢啊？又想揾多筆啊？等於黃的啫嘛，一早澳門政府知㗎，幾時到期？點解而家突然間又加俾佢咧？一早唔處理咧？嗱，呢啲嘢根本係睇到係有啲乜嘢事喺度噶啦，嗰啲嘢利唔利益佢哋自己知啦。OK， 我講翻政制啦，因為今日咧4月23號完啦，我都想講個政制。第一咧，我覺得梁啟賢先生咧一流，即係你會反問翻經唔起推敲，如果唔識呢樣嘢嘅人就。因為嗱，我講個笑話出嚟啊！我曾經試過參與一個翻譯，有好幾個人俾張紙佢睇，我使唔使讀俾你聽係咩？佢唔使，我自己識睇。睇完之後佢簽完個名，跟住咧係個朋友俾，即係隔離我嗰個俾佢嘅。跟住我俾住先生，你睇嗰份唔係你簽嘅喎，嗰日寫第二樣嘢。佢自己話知夠膽死簽個名，如果係欠單屋契咪大鑊咯。即係而家等於呢啲揀嘅啦，有團體背景。喂，譬如我屋企有個阿哥叫阿根啊，佢係理事長啊，我都想佢有機會做立法會議員，佢咪做呢樣嘢咯。同埋點解咧？有一樣嘢，我真係唔明點解呢個澳門市民咧，當你哋有事全部去揾直選議員嘅，冇事嘅時候就話。間選應該多啲。好啦，再講一樣嘢啊！間選議員好多時喺立法會入邊發言，佢發言呢 OK， 佢話唔贊成呢樣嘢嗰樣，咁啲直選議員睇到呢，一齊講話係唔贊成啊，希望點，但係到頭來到投票嘅時候呢，佢間選投反對票噶嘛。咁一直以來你呢個廣場啊咁耐啊，我參與咗6年幾啫，只有全部聽眾打上嚟咧反對嗰啲保皇黨啊、官委啊、間選啊，但係而家咧，因為佢哋係團體或者啲乜嘢人㗎咁樣，或者屋企有啲咁嘅人啦，咁啊個我唔反對佢投邊一個，但係咧你做呢種方式咧，你連自己好似琴晚梁啟賢問啊，你連自己喺度買緊乜嘢都未知，你話贊成呢樣嘢？係啊，即係我覺得好奇妙啫。咁你係咪盲分雅價咧？我又唔係話針對嗰位阿梁小姐嘅，不過就我覺得佢好奇妙啫，即係佢又梁生，你唔需要理㗎呢啲人，因為點解咧？呢啲差唔多盲分雅價。咁而家佢叫佢結婚，俾個80歲，佢到時結婚啦，話又中意咯喎。嗰啲唔需要同佢拗，嗰啲冇意思㗎。我諗其實咧，我諗我有個好重要嘅使命咧，就係想話俾佢知咧，一個理性嘅思考應該係點樣嘅咧？就係你起碼都要理解下嗰件事，然之後用你自己嘅思維去審視一下，究竟其實有咩好，有咩唔好咧？就唔係話做乜好咯咁係啦，呢個唔係一個思考方法嚟㗎。尤其是你啊，你係應該咁做添啊，梁生。你作為一個先生老師，如果你咁樣咧，第日啲學生俾你教出嚟就弊啦。我絕對唔會容許啲學生做啲咁嘅事嘅。冇錯啦，咁所以我覺得你係理直氣壯而勇於面對，亦都係要問你究竟你支持呢位，你呢個支持點解要問？你經唔起佢問翻你轉頭，你唔知你支持緊啲乜嘢嘅，咁你又話係支持咯？有啲仲荒謬啦，試過打上嚟直情你問佢咁咪就呢個啦。你講緊第二樣嘢，譬如你講緊張紙咧，佢話係啦，就係嗰張紙，跟同政制與無關嘅嘢，嗰啲咁死嘅。咁你話你贊助即係支持緊啲乜嘢咧？所以我特別係因為尋日嗰位梁小姐咧，都係一個比較後生嘅人咧，我更加覺得需要咧，佢有啲即係正確啲嘅理性思維啦。即係你咁後生都不求甚解嘅時候，咁大個咗點算咧？係冇錯啦，呢個就係嗱，老實講啊，有啲曾經余建棟個校長都嚟過呢度啦。有啲人咧就係一己私利咧，禍國殃民咪呢隻咯。咁但係唔係一定講梁小姐嘅，講有啲自己冇思考過，自己度做緊啲，自己都唔知自己做緊啲乜嘢，跟住要做，話唔定你犯咗法都未定啦，係嘛？呢啲嘢好難講嘅。好彩呢啲係政制啫，如果係法律上嘅問題，咪好大鑊。OK， 咁啊，另外咧，嗱，好似等於有議員啊，有好多議員直選嗰啲要求電視台直播嘅議會入邊所發言，因為我哋啊。真正嚟講，啲市民都唔知道入邊，我哋所知嘅係15%都冇啊！入邊佢哋嘅拗撬啊，冇直播噶。你嗰陣你可以睇到啲間選係點或者咩？咁我當然唔係全部，譬如林香新我都好支持佢噶，林香新議員呢個唔錯噶。咁但係有好多嘢唔係我哋咁樣簡簡單單去睇一件事嘅。咁佢哋而家咁樣去支持。嗱，你仲有啊？我哋長期聽眾啊，就算而家喺翻澳門廣場啊，我係為咩新口岸居民做嘢，我為街坊做嘢，唔知咩。
佢不嬲都以前佢未參加團體嘅時候，佢直情反對啲保皇黨啊間選，依家佢推埋人哋推埋啲後生仔去澳門論壇嗰度贊成2+2，唔知點贊成主流方案，佢自己都唔知自己喺度做緊啲乜嘢。有時呢啲咁嘅嘢，我覺得咧好痛心啊！睇呢啲嘢，你根本唔係為呢件事去做事。好啦，我又翻轉頭咧，呢度咧，寶禪姐你冇介意，我都一定要講少少關於個10個墓地事件咧，因為咧民政總署咧就終審法院俾咗佢20日回答呢個問題啦。我同你多次都討論過呢個問題。咁啊而家咧我得知到咧，佢哋已經回答咗啦。佢要求咧終審法院啊或者檢察院咧就唔好咧就宣告佢哋無效嗰個咧，因為佢話佢當時批嗰10個墓地嗰個咧就係用咗一次嘅啫，即我嚟處理翻佢入邊屋企嘅嘢，唔係處外嘅。咁即時回應中呢度咪話咗一樣嘢咯，個墓地事件根本就用咗一次，冇用過2年幾呢回事咯。咁咪即是話司長講緊大話咯。咁呢度咪引證到嗰個第8點有假聲明咯，而且咧嗰個10個墓地已經證實咗啦，係唔合法，廉署話唔合法，檢察院話唔合法。咁你5人小組話合法，你陳司長話合法，邊個係專業啊？法律啊？你侮辱緊個法律啊！呢樣嘢啊已經去到香港啦，而家就嚟去到葡國好多地方都會出，所以咧有時啲嘢咧做啲乜嘢都好，唔係話立亂去做，每一樣嘢都要尊重個法律，唔係話立亂話冚。而家呢個尤其是政制，我最緊要而家講住政制嗰度先啦，因為政制咧今次投票係最重要噶，你一投錯咗票，以後我哋澳門就弊啦，因為你為咗個社團，你屋企有個人叫阿根喺度噶，又或者有餐飯食，或者唔知有啲乜嘢，然後你投呢啲咁嘅嘢出嚟，咁就真係慘咯。到時澳門，因為點解咧？我都希望你哋主持人都影響深遠嘅。其實係啊，我亦都好希望咧，你哋啲主持人咧，趁而家仲未到4月20日，如果有聽眾打上嚟咧，你哋希望梁生啊，或者方生邊位主持都好，或者寶禪姐都問翻佢點解你支持，你為咩咧？你譬如你中意個歌星，好似正話你講，你中意個歌星佢有邊個首本未？佢連自己中意乜嘢佢都唔知。根本佢淨係已經有人叫佢打上嚟，就係咁樣壓咗啲電話。嗱，反而有啲超齡仔女啊，佢啲家屬打上嚟啦，佢哋有可能都唔係好知噶，但係起碼佢知道直選議員幫到佢，所以佢咪話想4+4照而家出邊啲方。但係其實呢個都未必啱嘅，即係唔4+4我唔參與。如果你叫我同我講，我完全都唔想答呢啲問題啊！根本我上次都講過反話噶，最好就取消晒直選，每邊加6個，你哋玩晒佢咪得啦。根本唔係咁樣噶，仲有你而家你嗰啲嗰個特首嗰度啊，300+400，你夠膽你咪加夠1000，你自己嘅認受性高啲，你民望高啲，你特首，但係到時你要照顧多啲人咯。呢度而家俾團體世界玩晒噶啦，大佬唔係咁樣嘅，澳門有法紀噶，而且有個政府，你有冇可能俾團體去揸？咁係特別係嗰個特首嗰個選舉委員會咧，即係我有時覺得個爭拗唔係喺個 number 上邊啊，而係嗰班人嘅產生方式啊。你話就算200人都冇問題噶，如果嗰200人係直選嘅話，絕對冇問題。冇錯啦，咁仲有啊，你要記得上一次啊，梁生上一次啊，嗰個所謂300人啊，邊個係揸 fit 人啊？咁又咪又係翻崔特首嘅大佬？咁有時啲嘢人哋會覺得你入邊咧已經有自己嘅協調噶嘛，你唔係咁樣噶。澳門街嘅嘢應該我哋係有權噶嘛，基本法寫明噶嘛，你冇可能咁做噶嘛，大佬你咁樣係唔啱噶嘛，你違反個基本法咁做嘢都得噶嘛。你而且而家仲有點解呢個諮詢文本要推個主流意見出嚟啫？如果你要推呢個主流意見，你推多幾廿個意見出嚟俾我，其實你唔需要擺主流意見，任得人哋去揀啊嘛。我中意食菜就菜，魚就魚，肉就肉啊嘛。你而家咁樣話冇唔到，咁都仲話冇唔到？你記唔記得嗰陣新澳門學社攞咗唔知幾多份啊？1700幾份拎去公務局佢當一份。而家人哋做嗰啲嘢，到時你當一份都得啦。仲有你嗰啲收埋喺籠底先抄到出嚟嘅，上你嘅官方網頁。等於你做民政總署終審法院，佢有冇尊重過？佢擺門口嗰張嘢叫佢公佈啊，利害關係人可以參與嗰10個墓地。佢夠膽4年喺網都唔擺啊！熊貓生粒瘡佢就會擺。嗱呢啲咁嘅嘢咧係好痛心㗎。嗱今日咁多先啦，OK，拜拜。好啦，多謝港生電話。